今次咧，我就想揾呢個南方咧有一個即係唱冧歌黎明，好嘛？哦，黎明好啊！黎明唱冧歌，我哋都有個冧嘅女歌星，我哋揾 Colly。不如咁嚟，柔情嘅 Colly，佢唱阿 Colly 嘅歌好嘛？好，即係阿黎明唱 Colly 嘅歌，咁就 Colly 就負責去伴住佢。OK， 好啊。咁我做好冧嘅表情喎。好好好。咩歌啊？你唱咩歌啊？你唱先啊嘛。咁我唱 Colly 嘅堆積情感嘅廣東版加國語版加英文版唱晒佢啦。OK。英文版嘅。咁多版㗎。好，預備。始終是你堆積起每分的愛思，誰人願意遠在他鄉擁有自己理想？我用深情期待你的歸期，儘管多少風雨我依然在這裡，等待你給我的消息。想你，雖然你已遠在他鄉，擁有自己理想，雖然相隔遙遠的之間，柔情地去愛，堆積似將來，但是沒法加深每點愛。柔情地去看夜對星發呆，眼角淚印始終帶着愛。哇 ，OK。好嘢好嘢！彩排嘅時候都唔係咁嘅，你哋真係呢個殺手鐧嚟㗎嘛！我哋表現咗我哋即係明爭暗鬥嘅暗一面戀嘅一幕係嘛？唔係嗱，跟住要調轉頭咯。調轉啦，到 Colly 唱翻阿黎明嘅歌。咁咪就靠你哋啊嗱！Colly 你唱咩歌啊？唱黎明嘅《夏日傾情》好嘛？黎明你又要咁樣嘅喎，你又要好似阿 Colly 咁。咁啊，黎明你有咩嘢要做啊？我叫我現場啲歌迷同我一齊，我哋揮手一齊唱，幫下手咁。做手勢係嘛 ？OK，交俾你哋。是你嗎？手執鮮花的一個，你我曾在夢裏暗中相約在這下。承諾站在夕照後，斜陽別你漸離去，亦會不歸家。期待我嗎？是你嗎？能否輕輕轉身去？來靜聽我的心裏面説話。每天我衷心祝禱，祈求夏季快來到，讓這麼一刻燃亮愛吧。I love you， 你會否聽見嗎？你會否也像我，秒秒等待遙遠仲夏。I love you， 你不敢相信嗎？我已深愛着你，見你一面也好，換我念掛。好嘢好嘢！即係你真係黎明果然係即係令到鄺美雲意亂情迷啊 ！Colly 而家改名嘅，我係阿 May 啊咁啊！要改叫咩？要休息一陣，跟住咧仲有幾位咧單對單要嘅，我哋呢個繼續呢個比賽嘅，好唔好？好啊！等陣見。